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江南天下會所嘅 Kevin。咁依家時下有好多唔同嘅新興娛樂活動啦，咁當中最 hit 嘅一定係飛嘅公仔機魔術啦。咁依家嘅公仔機開到咧，每一區都有咁滯。咁之後我就會喺影片中分享唔同嘅公仔小技巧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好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台式嘅公仔機。咁見到呢邊幣數咧就係顯示你落幾多個5蚊啦，咁你入咗5個。右邊嘅時間咧就係玩嘅時間，咁樣喐咧佢就開始計時㗎啦。係啦，你見到喐咧一路計時一路喐啦。好，咁好簡單，跟住個時間到嚟，佢就會自己落爪。咁夾起嘅時候咧，就掉翻落去啦。呢個係台式嘅公仔機嘅特色。OK， 咁而家就教大家第一個嘅公仔技巧啦，就係保位自殺。咁何為保位自殺咧？首先我哋例如你要寄出棋子啦，一條貨位，咁你要喺佢後面捉一埲牆，咁咧嚟當你嘅公仔夾到咁樣啦，堆滿咗後面之後咧，要點做嚟？只要夾俾啲公仔咁樣，佢就會掉喺上面㗎嘛。咁佢太高嘅時候，佢就會咁樣出嚟啦。好，而家即刻示範一次。嗱，睇住我咁樣啦，我堆高佢，落爪夾起，向後面拎出嚟。冇錯，就係咁樣啦。開始。OK， 咁依家咧就介紹第二個嘅公仔技巧，就係預收。咁點樣為之預收咧？就係呢個掣撳第一下就係落爪，撳第二下就係預收啦。依家示範一次俾大家睇。第一下，第二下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啲預收。好，咁依家就示範下實戰啦。例如，大家將個公仔入到嚟呢度咧，如果冇預收嘅情況下，會發生咩事咧？示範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個就係冇預收啦，冇錯就掉翻入去啦。咁如果喺呢個位置配合預收會點咧？我哋唔可以夾起個公仔，寧願唔好夾起公仔，早啲收，都唔可以夾起啲公仔。冇錯，咁樣就唔好包起個公仔情況下就會夾出啦。開始。我依家咧就介紹第三個嘅公仔技巧，就係後翻啦。咁點為之後翻咧？就係例如大家實戰嘅時候，將個公仔啦夾下到咁樣。呢個情況下之下咧，我哋除咗預收之外咧，我哋就可以夾住棋子，咁就利用棋子踢嗰隻牛油果出咁久。呢一次有咩大家睇？好啦，撳落去，冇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可以唔使喺夾到佢嘅情況之下咧，一樣可以出到貨。開始好，而家咧就介紹第4個嘅公仔技巧，就係甩爪啦。咁我而家先示範俾大家睇先，之後再講解。好，大家見到呢個技巧咧係非常之輕鬆出到貨啦，但係個技巧相當之高嘅，因為你要配合下子甩爪啦，同埋要配合預收。利用佢個爪嘅公仔之前，俾隻公仔向洞口，所以大家要多啲練習先會做得到嘅。多謝。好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唔知片中嘅技巧可以幫到大家幾多呢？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follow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咁今日就多謝大家，拜拜。